好啦，今日講下風水啦，好耐冇講過。咁今日講下天人合一啊，人係一個環境生物啊，同埋風水要注意嘅嘢，點解唔可以隨便做風水師呢？嗱，呢個好重要啊，呢個好少人講。咁啊，我要講呢個呢，就有睇風水同做風水兩樣嘢。睇風水咧，即係留意到風水啊，有咩好，有咩唔好嘅地方啊，即係你個環境嗰度。咁啊，做風水係另一個層次啊，再高階啲嘅。咁咧，通常有啲人咧都話做自己陽宅嘅啫，即係自己住嗰間屋。但係咧，再高級啲咧係做陰宅嘅，即係連你父母嗰個都睇埋。咁嗰個咧就更加高階。咁我而家講嘅係中州派嘅睇法嚟嘅。OK，我本身學都係中州派。咁前幾年有啲時間咧，我諗4年前啦咁我就跟師傅學啦，咁又上一啲堂啊咁樣啦。咁當然係學藝未精啦所以我更加唔會幫人睇啊或者咩。咁但係我講下個原理俾大家聽嘅啫啊。咁咧就羅庚咧就需要開光再加符咒嘅。咁我識有好多風水師咧，咁我又睇過好多風水師啦，亦都自己學過下啦咁咧佢哋羅庚都要開光，同埋咧佢哋通常都學埋道教啲符咒嘅，即係淨係得一樣你唔得嘅，淨係睇風水咧唔準嘅，仲要加埋有法力啊，有法底先得嘅。咁咧就基本上咧就你見又會有24山啦，即係你要將嗰個方位咧分成24。咁喺邊度嚟咧？就係八卦。八卦有邊度嚟咧？就九星而嚟嘅。如果以科學嚟講咧，就所有9大行星，咁咧就係即係影響住我哋所有人嘅情緒啊，同埋所有事情發生。咁當然大家都成日都聽九運啦，而家就行緊九運啦。咁跟住再落去就係一運啦，咁即係循環交替嘅。咁呢個咧九星咧就即係有8個方位，中間有一粒係喺中間噶嘛。咁另外咧就係嗰啲離卦、乾卦嗰啲啦，巽卦呢啲。咁咧有八卦就係呢8個啦。咁呢8個咧就每個咧有三個嘅，分3個，所以就24山。咁即係話咧，譬如乾卦咧，仲有分天地人嘅 ，OK？ 天地人咧，仲有分咧正同埋反嘅，所以你見到呢個圖咧，就一個黑色點，一個白色點咁樣，即係其實好複雜嘅，唔係咁簡單嘅，話揀咗呢個位好就係好啦咁樣。其實咧，你度差1、2度咧，已經爭好遠啦成件事。你擺啲嘢擺個位唔準咧，又已經爭好遠。咁咩叫準咧？咩叫嗱？咁基本上咧就有外聯同內聯嘅，即係內聯咧就係你自己間屋裏邊咯，外個戶型啊，你嗰間屋其實正方係最好嘅，缺角嗰啲就唔掂嘅，即係你見到三尖八角啊，長到有一個咧就冇咗嗰啲，即係唔係一個正方格咁咧，就冇咁好啦。最緊要咧就4平8穩。咁咧風水咧係講呢個平衡啊。佢唔係話要你喂呢樣嘢特別好特別叻咁樣，唔係啊，佢要每方面都平衡。你每方面平衡咧，個人就唔會極端啦。即係太過極端咧，你係好易出錯噶。反而你平平穩穩咧就好安全，呢個係必須要知嘅。所以咧喺做風水之前咧，你有兩樣嘢。首先你有正信先，你個人係正面嘅，係正信嘅，係向好事方面諗嘅。咁啊，第二咧就係你自己本身嘅福德，你福德夠唔夠？咁你先至會咧遇到一啲好嘅風水師或者一啲風水屋嘅。如果唔係咧，你係揾唔到啊。而且如果你係有運嘅話，我都講過啦，個理論就係，如果你有運嘅話咧，你點樣咧都會遇到間風水屋俾你，即係唔會太差咯。我所知咧就好得意嘅，有啲人盲中中咧都得嘅，因為好簡單，係因為佢自己揀咗嘅時候，佢已經同個外圍有溝通，同個環境有溝通。你連選擇啲乜嘢咧，佢會幫你揀埋。因為人行運嘅時候咧，你揀電話號碼又得，揀住宅又得。我有講過嘅呢個。咁電話號碼亦都有啲揀嘅守則啦。9星其實個 number 裏邊咧就代表咗9星嗰個次序嘅。咁所以咧叻嗰啲人咧，其實佢係背後嘅潛意識就幫佢揀咗嗰啲 number 或者揀咗個地點。OK，咁所以
你要遇到有好嘅風水或者咩咧，係有啲緣分嘅。OK，咁好啦，講翻呢度先。咁首先你要睇風水，最緊要坐同向啦，最基本。坐咧就坐實向虛，即係咧你背脊咧就係壓，即係有啲固定嘅嘢，外邊咧就係空蕩嘅嘢，咁樣睇嘅。坐實向虛，當然有好多方法嘅。有好多人咧睇嗰個入氣口又唔同嘅，即係好複雜，而且真係準咧，仲好複雜嘅添。就要由大門入口開始睇到出 lift 位，再睇到你自己間樓嘅門口，跟住仲要睇埋管理處，睇埋側邊啲車路等等等等嘅，好多嘢。咁如果劏房咧就冇乜氣可言㗎啦，所以咧如果你住得太細或者咩嘅咧，其實唔使點睇風水，冇乜用。咁啊，只可以風水咧就幫到你咧，就係盡快係換屋嘅啫。租住又好，乜都得。你唔好諗住買啊，你租住都好啊嚇，即係改善生活環境，你所有嘢就自然會順啲噶啦。呢個好重要。咁啊，講到最後，我教你一個好簡單嘅方法啦。即係如果你真係環境住唔到嘅，有咩辦法咧咁樣？好啦，咁你跟住再講啦。咩叫正宅咧？就即係正宅咧，就即係又唔係西北，又唔係西南，乜都唔係，係正向北，坐喺北嗰度，然後向南係最好。好少正宅噶，通常都爭少少度數噶嘛。但係咧，以前啲人咧，成間屋佢自己起噶嘛，佢特登就起到正宅都得嘅，正對住南咁樣啊，即係正所謂坐子向午啦咁樣。咁嗰個地即係外聯啦。嗱，講完內聯啦，即係四方正方咁樣。仲有當然啦，廁所唔好喺中間啦。咁你話廁所點會喺屋中間？真係有噶，真係有啲屋缺角咧。咁畫翻完整嘅時候，個廁所喺中間嘅。咁啊，當然啦，坐大山向虛啦，即係話咧，你背脊咧最好有山，前面有水或者車路。前面冇阻擋為好啦，梗係。咁啊，當然有嗰句最簡單，左青龍右白虎，左邊高過右邊嗰啲建築物，同埋咧最好咧係環抱住你嘅，成個屋苑咧係環抱住你，前面一級一級咁落就最靚啦。咁跟住咯，心態喎，咁啊做風水師有咩心態咧？風水師咧，要有正信啦，要信呢樣嘢啦。你唔信風水咧，你做風水係冇效。要有福德啦，你自己要有品德啦，你要有信仰啦，唔好為賺錢而做啦，係為追求知識而做先有用。咁呢個咧係 base on易經個系統，有先天八卦同後邊八卦。咁所以你要睇好多嘢嘅，唔係就咁睇嗰個地形啊咁樣。咁裏邊咧就有計算啦，有理論啦，有五行啦，有天體啦，仲有象嘅。象就係咩咧？就係外形啦，外邊睇嗰啲嘢個形狀啊，個山個形勢啊咁樣。其實係講人同自然嘅和諧啫。OK，咁如果你做得好嘅，你自己嗰個福德厚嘅，其實呢樣嘢你唔需要，你都搞得掂。咁但係風水師有咩有啲要知嘅嘢係咩咧？風水師要尊重大自然啦，唔可以亂同人做啦，因為有因果啊。咁啊，仲要覆診啦，即係睇完風水之後咧，幾個月後你要睇一睇，喂，掂唔掂啊？有冇好咗啊？等等，定差咗啊？咁樣你要負責咯。咁陰宅咧，如果你睇錯咧，係可以害3代嘅。但係就算旺咧，只可以旺一門嘅啫。仲有佢係高危行業嚟㗎，做風水，因為咧你會影響你後世因果。因為你幫咗人嗱，我成日都話幫人咧就唔好咧，就知道你個樣或者乜嘢。咁最近咧，我哋都做咗啲法事啦，咁啊幫咗某個住宅，即係某好多棟住宅嗰個出咗事啊嘛。咁我哋幫嘅時候燒嘢咧，千祈唔好提自己名或者咩，諗都唔好諗，因為你搞咗個因果咧，佢翻嚟報翻俾你都唔係好事嚟嘅。總之你唔好知我係邊個，
我做咗我自己嘅功德就得噶啦，最緊要呢樣。咁啊仲有你自己有高尚嘅人格啦嚇，為咗人哋服務，你唔好為咗揾錢。教人咧亦都要篩選過，你要睇下佢嘅八字同你有冇緣，同埋無惡不作嗰啲唔好教啊。有多仔女嗰啲你都唔好教。點解咧？因為如果你亂咁幫人咧，你3代係有事噶。嗱，我唔係叫你唔做善事，你幫人咧嗰種善事係人哋唔知你係乜水，我俾咗錢你或者暗中幫你，嗰啲係幫人，係應該做，對你自己係有益嘅。但係你刻意咁幫人搞人因果咧，就會有咩？你首先係害咗你自己仔女先，因為你有仔女多咧，就先害你仔女，再害你父母，最後就害翻自己。即係所以唔係亂咁幫人咯。風水師都有呢啲咁嘅禁忌咯。好啦，風水咧係其實最主要你個人因果最緊要你自己做好事。咁嗱可以咁講啦。咁佔幾%幾咧？嗱，我師傅教我嘅呢個命咧佔咗60%，運咧就有1%，風水咧就2%，福德咧都有1%。你當係6-1-2-1咁嘅比啦。60%係命，1%運，自己本身運，2%風水，1%福德。咁當然啦，你只要個人係為善嘅，我成日講咗仁義禮智信呢5樣係最重要。嗱，好似而家咁紛亂嘅環境咧，好多人咧都會咧個心好亂啊，好擔心啊。其實你擔心住未來係冇用啊。你其實專注而家，同埋你堅守一樣嘢，仁義禮智信。你堅守呢5樣原則咧，你條命唔會衰到去邊。仁義禮智信係重要 ，OK。但係如果你遇到喂，我而家都係好慘好辛苦啊，咁發生咩事咧？其實佢就係有嘢要你學噶，有嘢要你學啊。咁啊，譬如好似我咁啊，你有啲嘢好順利，你學唔到嘢嘅，你一定要經過啲苦難或者一啲困難，你先會珍惜嗰樣嘢。所以如果你輸錢可能嗰個上天就希望你休息多啲，唔好放錢喺第一。叫你留意下家庭。好啦，如果你家庭不順，就可能你自己對家庭付出太少時間啊，佢係提醒你做呢啲嘢去改啊。OK。第3咧就係千祈唔好同人有口舌之爭，少少都唔好。呢段時間更加應該平和，因為9運係戰爭同鬧交啊嘛。你見到啲人好燥啊，咁你就盡量唔好，保持自己心境平和。你真係自身個風水好重要，你自己本身係一個風水嚟嘅，所以首先你要搞掂咗自己內心先，你唔好有好多糾結啊、唔開心啊、執着啊、悲傷啊、自卑啊、自我攻擊啊。你搞掂呢啲嘢先，你個人正向嘅話，你永遠覺得有希望嘅話，你一定會係好噶，你唔會向差嗰邊嘅。咁所以你要搞掂自己內在嘅風水，先至好搞外在嘅風水。OK， 好啦，講到最後，其實如果你自家嘅風水其實好簡單嘅啫，所有雜物清晒佢，盡量就唔好咁多雜物。屋企冇雜物就係你首先第一樣，無欲無求係第2樣。OK， 其實實物、金錢、財富係會令你腐化，唔係話唔追錢，係嘛？即係我覺得你合適就夠噶啦，唔好過分去做。你去到呢啲時候咧，你好強行去揾多啲錢或者咩咧，好多時候係違背嗰個事情啊。其實如果個天俾你咧，佢自己會俾你嘅，你完全唔需要擔心呢樣嘢。我都冇擔心嗰樣，個天會安排俾我。所以唔好太刻意去做嗰樣嘢，天道自然。記住呢樣嘢，天道自然。你等佢提示你，佢到適當嘅時候就會提你。可能係我提你啦，係嘛？或者你訂咗個 channel 啊，或者你突然間聽到有人講會提你。但係因為你個心浮氣躁，你個人又唔想去聽任何聲音，咁你自己喺度 loop 緊嘅啫。最緊就係打開心扉，放鬆自己，唔好成日一個好憂愁嘅狀態。憂愁嘅狀態只會令你身體出事，只會令你風水越嚟越差。呢樣嘢最緊要就係簡潔嘅生活。
多啲休息同埋唔好咁多慾望。呢啲慾望會令你咧迷失咗自己嘅。我有時都會係咁樣嘅。我有時去到某啲位咧，我都會迷失咗自己。唔需要嘅，唔好急佢自己會俾你你要相信個上天咁先有用。好啦，咁跟住咧就今日就係咁多啦。我唔知幫唔幫到大家啦解釋下風水同埋風水師嘅禁忌。咁今日就講到咁樣先。下次咧我再有靈感，我再同大家分享。